Hello，大家好，我係 Evan，今次想同大家分享關於7樣我接受唔到韓國人嘅行為，全部都係一啲我親身嘅經驗，真係真人真事先夠膽攞出嚟同大家講。第一件事就講件爆啲，就係周街小便。冇錯，大家冇聽錯，可能你會覺得係咪啲阿伯揾唔到廁所，周街大小便？唔係呢一回事。當時咧就係我食完飯之後喺樓下嘅公園度散步，咁大家可能會誤以為嗰個場景係發生喺啲鄉下地方或者首爾郊區，完全唔係。令大家有一個概念，合井究竟喺邊度呢？咧就係喺弘大嘅下一個站。大家知道嘅 YG 亦都喺合井度，所以呢件事係發生喺市中心。當時我哋散步嘅公園嘅燈光係比較偏暗嘅，咁我就迎面隱隱約約見到有一個青少年輕人，我唔知點講啦，總之着住西裝嘅人，迎面諗住行過嚟。一開始我見到佢係揈下揈下，咁我可能以為佢係跳舞，咁但係殊不知近嘅時候，我嘅朋友就話：佢好似揈緊啲水出嚟喎。咁當時我唔係睇得好清楚，因為燈光好暗。咁我仲好 chill 咁同佢講：前面嗰人跳舞啫嘛，有乜好睇啫？咁越行越近嘅時候，突然間我朋友失驚無神咁講咗句：佢係咪屙緊尿？下面我睄到落去嘅時候，就發現嗰條褲係開住個拉鏈嘅。咁我嗰時就係死得超級唔好意思，我嘅目光係即刻180度。60度咁樣去射去另外一邊，因為我唔好意思望住佢，我諗佢都知道我哋知道咗佢周街小便。我一睄落地下嘅時候，就發現地下係有個 S 字形嘅痕跡，因為當時我哋行嗰條路係直路，所以最後我哋係要迎面咁對住呢一個屙尿嘅青少年。估唔到喺首爾我都會見到一個人隨地小便，而且你係 feel 到佢唔係人有三急咁樣屙尿，而係真係好似花灑咁樣啡，好似當玩遊戲。仔細啲嚟講嘅話，我係冇見到佢嘅陽具。揚起佢嘅下半身，但係我見到佢褲鏈冇開，個地下仲有啲水，即係 S 字形咁，就 feel 到其實佢唔係人有三急，好似跳舞咁樣一邊屙尿一邊行，好愉快咁樣行。雖然呢件事刷新咗我嘅三觀，我都覺得可能係一啲個別例子，因為今次係我第一次見到2個月之後，我有親眼咁樣目睹有人隨地小便。當時我就喺江華道嗰個地方係落緊雪嘅，即係就唔係迎面見到一個人屙尿，而係背面地見到一個人突然間停咗喺條路度，對住啲雪抖震啦。咁就譬如巴士站呢度，我就要咁樣行過，咁呢度就有個人，就好好奇究竟喺呢度抖震啲乜嘢呢？走過去行到去巴士站嘅時候，回頭一望就見到又有一個人喺啲雪度屙緊尿。屙尿事件我會話我接受唔到嘅係，我見到韓國人佢哋表面嘅嘢做得好好，但係佢哋嘅公德心我覺得係有待改善。第二件事都係關於個人衞生，太多嘅人去完廁所唔洗手。我唔知女人係咪咁樣，但係至少我見到男人嘅情況，嗰個程度係有10個人去廁所，可能得2-3個真係會去洗手。呢一件事我都唔算話太震驚，因為我對上一次嚟韓國嘅時候講緊係2016年啦，嗰時係我第一次發現韓國男人去廁所嘅時候完全唔洗手。今次係我事隔7年之後再嚟韓國，居然韓國人照樣都係唔洗手。譬如我平時去 gym room 嘅時候，其實到而家 so far 我都冇見過一個男人真係會洗手，可能我係唯一一個喺呢個 gym room 度去完廁所係會洗手嘅人。以至於我之後有啲好奇，咁我就上網 Google 睇下。我之前韓國電視台訪問過一啲大學生，就問佢去完廁所之後你哋會唔會洗手？結果就係超過90%嘅學生都話會，但係之後電視台做咗實質調查，只有17-16% 係會洗手。我覺得呢個比例係有啲誇張。大家嚟韓國嘅時候記得要小心韓國人嘅手。第3件我接受唔到嘅就係好多人吐痰，男女老幼全部一齊吐。其實一開始我嚟韓國我都知道好多韓國人係會周街吐痰，係令我有啲震驚嘅就係，就算係小學生，佢哋都係照咁樣吐痰。有好幾次我喺兒童大公園親眼咁樣目睹好多中小學生就咁咁樣。其他一啲大人或者啲成年人覺得呢件事係正常不過嘅事，完全冇反應咁樣掂行掂過，可能真係佢哋由細開始培養嘅一個習慣。我係純粹有啲好奇，如果韓國人去外國旅遊嘅時候，佢哋會唔會做同樣嘅行為？但我又好似冇聽過好多韓國人會喺其他國家裏邊隨地吐痰。呢件事好似淨係出現咗喺佢哋國家嘅範圍裏。第4樣我唔係好接受到嘅就係韓國嘅老人家係有少少唯老獨尊嘅感覺。
覺。我試過超過太多次俾老人家直接撞飛咯。喺我嘅認知裏邊，如果地鐵站太多人，你要出嗰對門嘅時候，你會講 sorry 即係對唔住，唔好意思。喺韓國嘅老人家好似冇呢一個 concept，佢哋會直接攞隻手推開你，乜都唔講。當然每一次你都真係要禮讓老人家，但係我都會諗點解你唔可以講一句唔好意思、唔該、謝謝。但係最後我都冇糾結太多，因為可能呢個就係一個文化差異，老人家喺呢個國家裏邊係有資格去做呢件事。第五件我唔係好中意韓國人嘅一個行為，我唔知道佢算唔算全球嘅租屋文化都係咁樣。係租屋嘅 agent 通常都係會幫住個房東，因為喺韓國租屋，如果你要搬走嘅時候 agent 都會上嚟檢查一次。如果間屋係有啲咩刮花啊，或者係同原本嗰個狀態唔一樣嘅話，你就可能要賠錢，都冇問題嘅。喺上次搬屋嘅時候 agent 就同我一齊真係檢查晒成間屋嘅每個角落，之後佢話 OK， 交翻晒所有保證金。當我以為係一切都安然無恙嘅時候，第二日佢就 send 咗個 message， 佢話個牆度有個刮花嘅痕。佢話原本房東租俾我嘅時候，嗰對門係冇刮花到。message 係好肯定咁講咗一句，但係由於我一開始租呢間屋嘅時候就發現咗個牆係有呢個刮痕，就 send 咗個 message 同房東講話呢對門係有個刮痕嘅。咁如果佢搬走嘅時候，佢就唔應該 charge 我呢一筆錢。我就知道佢係講緊大話，房東冇可能唔知道呢一對門原本就係有一道刮痕。雖然我都好有禮貌咁 send 翻個 message 同個 agent 講話，我入住之前已經有呢個痕嘅，但係我得到嘅回應係 agent 就咁講咗句 OK。個 agent 可能當係房東係客，因為畢竟房東先係俾到源源不絕嘅貨源俾佢，可以再 sell 翻出去，佢可以賺個 commission fee。但係唔應該作個故仔話房東講我搬入嚟之前呢間屋就有啲咁嘅刮痕啊。佢哋有個心態就係想嚇你，睇下可唔可以喺呢一度罰你多啲錢，或者呢一件事可以令到佢喺房東面前有一個好啲嘅印象。你有其他盤嘅話，可以俾我幫你去出租咁樣，我就覺得不可取。我唔想呢個風氣係不斷喺韓國呢度蔓延。第六件事係我覺得喺韓國揸車嘅人唔係好禮讓。韓國裏邊有好多街都係啲車同埋行人共同咁樣使用同一條路，但係走喺韓國街上，我覺得車嘅 priority 好似高過行人。好多時候如果嗰條街係冇紅綠燈嘅話，我就咁走過去呢架車係真係可以撞落我成個人度。所以我係極度小心呢啲人車共用嘅道路。我同法國仔喺韓國同埋日本分別都揸過車。因為當時咧，我哋喺韓國揸車嘅時候就有一條大馬路，咁我哋就喺呢一個位，咁我哋喺呢個交叉位度等咗10分鐘，都係冇一架車肯行慢少少俾我哋插入去咁轉左。因為我係唔識揸車嘅，咁我就以為係咪因為嗰條馬路係唔可以俾你咁樣直接插入去轉左？法國仔就話完全唔係呢一回事。韓國揸車嘅人實在太進取，佢哋冇一個禮讓嘅呢一個 concept 喺佢哋腦上。呢件事唔係一件單一嘅例子，而係我睇到喺韓國，譬如喺高速公路裏邊有3條線，喺香港嘅話可能有唔同嘅車速嘅限制。喺韓國裏邊佢係可以3條線自由切換唔同嘅車速都 OK。同一條路嘅車速限制可能得一個，咁你就可以3條線咁樣任意穿梭。我睇過無數咁多次，啲車係不斷咁樣穿嚟穿去，好趕時間。好有趣嘅一個位就係之後我哋喺日本揸車係完全相反，每一個揸車嘅人都係好有禮貌，同埋好識禮讓，或者每一架車嘅距離都係幾大下。而喺韓國係每架車都好貼好近，不自覺地有一種危險嘅感覺。最後一樣，我覺得韓國人好似歧視一個人食飯。咁講呢，係因為當初我嚟韓國嘅時候，我係冇一個朋友。我每次出去食飯嘅時候，我都需要自己一個人食。係我去一啲餐廳，可能係一啲好細嘅餐廳，或者係你唔會覺得一個人喺嗰間餐廳食飯係有問題。嗰啲 waiter 就會直接當住你講話，因為你自己一個人食飯，所以我哋冇辦法唔可以俾你入嚟我哋呢間餐廳。記得當時係1個月內發生超過4-5次，可能係因為韓國係一個好講求團體同埋團結嘅一個國家，所以佢哋唔係好歡迎一個人食飯。咁當然大家去入客區嘅時候，佢哋會咁樣做啦。我覺得呢個文化我係尊重，但係我唔係好中意。最後一樣就係我覺得呢度嘅的士司機嘅駕駛技術好令人困擾。我平時唔算一個好暈車浪嘅人，但係我係遇過太多次想嘔嘅情況。
況。唔知點解佢哋揸車嘅時候呢，譬如一條直路超過4、5次咁狂戳你，所以比起喺韓國搭的士，我反而更加中意搭巴士。係咪好荒謬呢件事？雖然時間上可能我會快啲翻屋企，但係有一種俾錢買難受嘅感覺。最後就係雖然呢啲係我自己親身經歷，大家嚟韓國居住或者旅遊嘅時候，可能睇到嘅 version 係完全唔一樣，上邊全部都係一啲好主觀嘅感受。而家都講到大概凌晨1點，我都冇同東東玩，而家要追翻啲時間同東東玩。如果大家都認同或者有唔同嘅意見，都可以 comment 話俾我知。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